上面，有心啊！有心。應該7兩半。大哥點啊？龍爺，大哥應該冇咩事，就算有咩不測，都係七叔喺度。呢度幾時輪到你講嘢？係啊。係龍爺，大哥應該冇乜事嘅，就算有咩不測咧，都有七叔喺度啊，係嘛？即係我。不如我哋上去睇下大哥嚟。哦，正。我靚定佢靚啊？當然係大小姐靚啲啦。我夠知由細嚟講。爹哋，等埋我。對住啦，唔好笑啊！龍爺佢哋嚟睇你。大哥，你唔好死住啊！大哥，哎呀，咩時候啊？仲喺度老屎忽忽，快啲啊！大哥，唔好死住啊！大哥，唔使咁多人送我鐘啊！喺度，一早叫你戒煙啊！你想好似我咁鼻咽癌啊？是但揾個人同我踩熄佢。大哥，我而家戒咗煙啦，我戒咗煙啦，大哥。大哥啊！你都唔好食咁多煙啊，身體健康要緊啊！唉，我都就嚟死啦，你都俾我懟埋嗰2啖先啦。哦。你知唔知我點解叫你做7兩半？我知，因為大哥你係8兩金啊嘛，我係你細佬咧就得7兩半啫嘛。叫你做7兩半，即係話你唔夠清啊！唔係啊，大哥，7兩半都大支嘢啊！唉，阿七，你跟咗我咁多年。你幫我做過幾多件大事？有啊，當年阿龍標嗰條排狗數，咪就係我幫你收嘅咯。不，你收咗咩？我唔知嘅。我冇話你知咩？你啲世人都係咁嘅啦。我知大家好緊張，我死咗之後個位邊個坐？就係佢，我一直收養嘅養仔。佢喺意大利一間修道院，佢同黑手黨好有關係，咁多年都係由佢拉攏嘅。佢個名叫黃九弟，我俾咗個名佢叫做九文龍。你做乜嘢啫？落去啊！哦，多謝大哥。知唔知咩人啊？唔知。龍爺，你會中意佢嘅。走。女，快啲睇下，佢。記住，呢班人唔容易對付啊！九文龍坐唔坐到呢個位，睇你啦。特別小心阿七班手下，我玩夠啦，唔想再玩啦。龍爺，我係哮天。以後有咩事，請龍爺你多多指教，大家可以商量。我睇你想同我女親近啫，啱啊！如果龍爺唔反對，就最好啦。又會有人咁狗嘅？家姐，我哋走啫。唔好意思，細路女唔識講大話。龍爺你真係識講笑。
喐手啦。喂，你做咩？你咁做咩意思啊？吓，太離譜啊！快啲開車！點解唔同我講啊？大哥講過啊嘛，無論任何事啊，等九紋龍嚟咗先講啊嘛。你驚咩嚟啫？我哋隊唔冧龍爺，佢都要買我哋怕啦。咁咪咁隊唔冧佢，做咩要買我哋怕？我話你知，龍爺今次唔死得，遲早執劑你嘆。啊，咁我點算啊？我冇啊衰仔啊！玩我啊！誒，你唔好打我。以前有大哥照你，你可以隨便打我。而家你唔可以喐我一條毛啊，知唔知啊？反骨仔啊，咁反骨係嘛？係，我係反骨仔。如果有人開槍，你個頭一定會多粒子彈。大哥啱過身，我唔想再死人。帶啲兄弟走。好，我走。不過我話你知，等九紋龍翻嚟嘅時候，睇啲兄弟點。呸！反骨仔，做咩唔一槍懟冧佢啫？大哥講過，一切都由新嘅大哥嚟決定。咁係，唔知呢個新大哥會唔會好似舊大哥咁照住我咧？其實呢個新大哥同我都有幾分相似啊！大家都係眼有鼻啊！唔准玩啊！有乜好玩啊？唔准玩！衰仔，哎呀，起身，玩人啲嘢，打人做咩？人哋玩電單車唔得。坐低，坐低啦。大日歲。答問題啊，睇小陣都唔得嘅。39678除7乘39減括弧3879除4乘21，即係幾多啊？呢問題我唔識答噃。唔識啊？唔識啊？翹手指出古惑。啊？唔准講大話。我陪你玩，坐低。答問題。正衰仔。嚟講啊，唔好扮懵啊！我哋講。答案係18439.392856。天才即係天才，咁都啱。嗱，今次黨派我哋出嚟學習，你終於可以見到你偶像啦。咁你偶像邊個啊？郭富城。佢唱咩歌㗎？歐爺。你黐線嘅歐嘢啊，張學友唱啊嘛，你都冇腦嘅你。都係你啦，又話俾人聽係郭富城唱嚟，你先聽㗎咋？我叫你聽嗰首係一起走過的日子啊，係最暢銷大碟得主黎明唱㗎。所以話你啊，成日聽劉德華嗰啲歌，佢啲點都唔賣得嘅。既然係咁樣啊，我都係聽翻譚詠麟啊。喂，又走去邊啊？去金邊啊。喂，你跟住佢啊，咪佢走失咗咧，我哋焗住翻大陸聽崔健㗎啦。我真的一無所有。一無所有。佢唱嗰首咩嚟㗎？崔健嘅一無所有咯。至憎聽呢句。我哋離開咗大陸，而家乜都有啦。唔見咗佢乜都冇啦。咁係。你講啦，啊？我點知啊？我點知會流落你喺呢啲咁冚家鏟仆街嘅機場啊？你幫我訂機票㗎。我總之唔理點樣，你幫我搞掂佢啦，係咁啦。You want it? What is it? Okay, I give you. What do you think you are doing? 自憎呢啲有疏鬼佬。Cut out the phone. Hey,
Where you going? Hey, come back! Arrest him! He damaged the phone. See? 咁樣？喂，仔仔，我走，嚟嘅，唔好走啊！睇咯。你有哥啊？哎呀！我唔信你打我啊！哎呀！你打到人塊面咁樣，人哋點溝黃祖賢啊？食網嚟啊！特個3尺高學人溝黃祖賢。咁啊，我溝葉允賢得啊！哎呀，哎呀！達明，一派，去咗邊呢？哥哥，你跌咗嘢？冇啊冇啊。呢個 passport 係你㗎？咦？哎呀，呢個人咁似我嘅，仲有張機票去香港添，我中意去啊！有咗呢個 passport，咪唔使俾達明同一派管住我。啊，唔該阿姨，好啊。喂，喺邊啫？喂，個衰仔走咗去邊度啊？問下啲公安啦。嚟。阿 Sir，我哋係中國外交部嘅人嚟㗎，有冇見過呢位同志啊？見唔見啊？啊，喺入邊咧？咩啊？哇！你雙眼出嚟啦！矮仔，咪就，矮仔，冇埋問題，咪就，雙眼啦！坐地。點解喺捉拳嘅？我要離開印度啊！係啊，點解會嚟咗哈爾濱市啊？大哥，你比我想象中後生。你有冇想象過我唔係你大佬咧吓？我諗啊唔會。我哋有呢幅相。唔該。我唔係黃狗弟咧。大哥，呢啲嘢唔講得笑嘅。我哋幫會手下幾萬人，會唔會因為老幫主嘅死而自相殘殺，就要睇你。如果你話你唔係黃狗弟嘅，我都唔知會死幾多人。冇咁嚴重啊嘛？可能比你想象中仲更加嚴重。咁我咪黃狗弟咯。不過你叫佢哋唔好自相殘殺喎吓。大哥，我就等你講呢一句。有嘢啊！唔該，大哥。啊，你聽日帶我去咧海洋公園嗰度游水，仲有啊，同我去西武嗰度買玩具，再嘉禾搵成龍啊！不如我哋翻大屋睇下先好冇？大碌？咩大碌啊？係大屋。潘神啊，你上房小心啲。係。Daddy 啊！做乜你叫親我都打冷震嘅啫？做乜我哋要搬入嚟住啫？我啲手冚唪唥跟晒個反家姐走嘛，出邊仲邊有人保護我咧？你唔好咁講啊！你應該話你德高望重，班兄弟要你入嚟壓住陣腳啊！係啊，老豆家姐咪就咁意思咯。你唔好成日當我老豆冇計劃先得噶，我已經考慮清楚、分析清楚晒噶啦。咩啊？自從老豆當年啊喺上海街幫人擦鞋，得個大哥去睇得起我。哦，老豆今時今日老豆風生水，你知全憑咩啊？憑咩啊？就係全憑我肯犧牲呢兩個字。當年我就肯犧牲，犧牲你阿媽，犧牲你阿媽施展呢個美人計，撈到今時今日，今日又要犧牲你，再從施呢個美人計啊！犧牲你阿媽啦，阿媽一早同我8兩金啊，搞掂咗咧。佢突然間醒起你啊，丟低你屋企咁耐啊，唔好意思啊，費事你大陸唔好帶咁耐啫。你估唔知你衰嘢？哼！使唔使講得咁坦白啊？家姐你使唔使美人計啊？唔識啊？咁點會話唔識嘅啫？
呢係女人天性嚟噶嘛，你一出世就識，你阿媽又識，英女王都識，問題你制唔制啫嘛？家姐制唔制啊？唔制，制唔制啊？唔制啊！以後唔好叫我做老豆。好啊，乖女，當我憐下個老豆幾廿歲，制啊？唔制啊！制啊？人哋咁高貴，唔制，制唔制啊？唔制。聽你話嚟過啦，走啦。你屋企嚟嘅？咦？鐵嘅？咩事？唔動嘅？哎呀！我制啊！我幾高貴都制啊！唔似佢嘅。制啊！度度都大哥，大哥，連你都叫我大哥啊？係啊。死啦！我唔想大個仔啫，個樣真係好老。我樣好老啊？咁唔係啊，大哥，我叫大哥咧，唔係因為你年紀大，而係我尊敬你咁解啫。哦，尊敬我。係啊，唔老。哦，呢度咧你就最大噶啦，佢哋個個都要叫你做大哥噶。哦，細佬。唉，你肯叫我細佬就得啦。點解？唉，住落你就知噶啦。嚟，係大哥啊，呢個我乞衣女啊，叫大哥。大哥。細妹。Call me Veronica。咩卡 ？Veronica。唔得啊！我唔識讀呢個字啊！我叫佢阿卡得唔得啊？好，簡單清潔啦。好啊，大哥啊，我令你聯想到啲乜嘢啊？缽仔糕。咁樣我係一底咩嘅缽仔糕呢？好靚嘅缽仔糕。係啊 ，Danny 啊！大哥見到我啊，就諗起食物啦，佢一定係好想嗲我。家人，我叫你掂佢啊，唔係叫你做雞啊，點啲好唔好？咁又係你叫我扮英女王嘅？大佬，你又叫我大佬啊？佢係細佬，你又細佬啊？我叫孝堅。哇，好痛啊！我唔知你受唔住嘅，唔好意思。細佬啊，下次唔好咁大力得唔得？你個反家仔翻嚟做咩啊？幾時輪到你講嘢啊？我阿媽入我翻去小屋。咁驚做咩啊？大佬，我今日帶一班兄弟嚟，同你講各行各類嘅事，唔知你意思點呢？我冇所謂噶，你中意點行咪點行咯，關我咩事啊？大佬有咩咪講出嚟啦，使乜擺喺個心度啫？講啦。我唔識綁鞋帶，你幫我綁啊。唔該你啊。你綁完鞋帶咧，你中意行邊條路都得。唔該你啊。好，冇所謂。好靚啊，好快添。唔該。大佬即係大佬。唔使。拜拜。好嘢。走。拜拜。係，好嘢，大哥。小心呢條反骨仔啊！佢想收你皮啊！咩叫收我皮啊？嗱，收你即係想你死。吓？點解咁黑心要殺我啊？佢想吞咗你個幫會啊！吞咗個幫會？有辦法搽啲芥辣上去，一食辣死佢。你講真定講假，大哥？咪話？哇！好多氣槍啊！大哥，揀支。我唔玩真槍噶。我唔會成日喺你身邊，你要學識保護自己。
唔識打。得噶，得啦。試下開。唔係咁樣開，等我教你。眼準星，目標成一直線。哦，係啊，係直線啊，好準啊！開槍，開槍！你阻住我啊！開槍，咁簡單嘅啫。再試下。哦，成一直線啊！唔緊要，慢慢再練下。都係氣槍好玩啲。大哥，幫你攞去洗嘅啫。哦，對唔住啊。瞓覺啫嘛，使乜咁多人啊？你哋出去先，出去。出去先。誒，俾我出去玩下。你今日叫孝天幫你綁鞋帶，你咁樣侮辱佢，佢絕對唔會放過你嘅。你一旦離開咗我哋嘅勢力範圍，你就一定會死梗。不過你唔使驚啊，大哥，有我哋24小時輪流咁樣保護你，你絕對唔會有事嘅。我哋兄弟上上下下一定會悉力以赴，絕對唔會俾孝天喐你一條毛。唔聽你講啊！你啲大人俾人出街啊，硬係啊諸多藉口㗎。我，出去，出去啊！哎呀！哎呀，好悶啊！哎呀，點等到聽朝啊？大哥，大哥，瞓唔着啊！好精神。啊，細妹啊！咩事啊，大哥？我瞓唔着啊，想你過嚟我房啊！吓，咁高攀？我想同你一床玩啲嘢啊！冇問題，我即刻換件衫過嚟。哦，等你啊！贏多啲。揀件辣手嘢先。整兩下撚手嘢先，燉燉。大哥，我嚟啦！Daddy， Daddy， 點解你會喺度噶？我明明約咗大哥上床玩噶。大哥咪又咁同我講。吓，佢咁好胃口，連你都想嗒埋啊！乖女啊，呢啲我未試過噶，你教我啊！我教你。哎呀，你嚟齊啱啦！開始啦！大哥，幫我爹哋啦，佢好老噶啦，等我代父
後從軍罷啦，走啦走啦！唔好走啊！唔好走唔好走！得㗎大哥，兩個人邊度好玩喎？ 3個人點玩啊？玩冚棉胎，梗係人多啲好玩啲啦。嚟啊！冚棉胎咋？係啊！真失望。放手啊！你哋炒硬。大哥，賭幾大啊？唔賭錢，輸咗要罰。咁罰乜嘢啊，大哥？而家唔知道，贏咗嗰個話事啦。開始， 1、2、3、 4、 5、6、 7、8，啊！你輸咗啊你？哎呀，輸咗要罰啦。罰咩啊？出牌啊！快啲啦！長夜多浪漫，仲有點不慣。喜歡這心空間仍是啦。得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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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噔噔！哎呀，失禮街坊，失禮街坊。由你啊，借！哇！喂，你爸爸扮你好似啊！哎呀，大哥，多謝晒，多謝晒，你扮你爸爸都好似喎嚇！多謝大哥，多謝大哥。玩過啲啊！仲扮？哪裏啊！聽日幫我殺班冚家鏟滅口！一定要殺晒佢哋，如果唔係傳咗出去，我公仲有地位嘅。喂，再嚟啊！快啲啊！好啊，大哥，你玩過，大哥嚟。東哥，佢哋黐咗啊？唔知，我想睇下佢哋。 58、58、 60、61、62、 63、 64、66。 冚棉胎啊！冚棉胎80、 70。搞錯啊，唔啱咩唔夠數啊！我身家3萬幾你喎，喂爭緊啲喎。大哥上面做緊乜嘢啊？佢哋喺上面玩緊冚棉胎。冚棉胎，咁幼稚都好玩嘅。幼稚啊！係咪？一葉興啊，就啊去。阿爸，做咩咁唔開心啊？我驚黃九弟而家翻咗嚟，會對我哋不利。你放心啦，我會同你對付佢。係咁，我就放心。大哥，大哥啊，大哥，誒，大哥咧，大哥。 喂，講翻嚟唔家陣，係俾我啊，大哥，大哥真係有型啊！係唔係嘛？着一件靚衫一實溝仔女啊，大哥！唔要死人啊！哦，唔要死人啊！我唔要溝仔女，溝勻啲女咁得啦啩，大哥。得，嚟試下件靚衫先啦。唔要，我要試過邊啲衫啊！好嚟，咁你哋3個嘢除晒啲衫俾大哥試，快啲入去，連底褲都除埋俾大哥。啊，快啲！唔要試過啲底褲啊！冇。衫啊夠晒着啦，但係冇乜玩具喎。 玩具部喺邊度啊？喺嗰邊，大哥。好啊，你跟我嚟。對唔住啊，先生。咩事？唔好意思啊，你張卡碌爆咗咯喎。唔准爆！你射嗰邊冇用㗎，你俾我睇下。大哥，睇睇先。大哥，玩槍啊，大哥你？係啊。幫我買晒成個玩具部啲嘢啊！咁多玩具你點玩得晒，大哥？哇！我買俾阿倫同阿 B 咋？即刻同我 call 李嘉誠，叫佢借5000萬 cash 俾我。七叔啊，你唔識李嘉誠嘅？我唔識李嘉誠，廟街旺數嗰個李嘉誠，我唔識李嘉誠。江湖六街鄧小平啊，都唔知同我幾揸扒。仲有啊，上屆講到有得啊，尋晚先同我宵夜嚟啫。唔係，掛咗啦。目標又鏡。去啊！呢條
呢條，仲有呢條，仲有就係呢條，呢條啦，全部都唔要嘅，我咧就淨係要呢條。你拎住嗰啲唔要嘅做咩啊？呢啲我唔要噶，抌咗佢啦。我淨係要呢條啫。哇！哦，好嘢！姐姐，有冇發覺我條細一啲啊？你一條已經係最大噶咯。咁係，估唔到你10零20歲，你睇得咁通透啊！攞去洗，攞去洗會縮水噶。我撞親你啊，姐姐。落翻嚟。咩事啫？走啊走啊，走翻嗰邊啊，走翻嗰邊。你咁話我大佬，你係邊個啊？我係呢度嘅 shop manager，呢張我卡片。唔准咁惡嘅，唔准打人啊！姐姐啊，呢個電單車咧，我好中意玩啊，不如你俾我玩多一陣啦。你好中意玩呢架車係嘛？係啊，你俾我玩多陣啦。唔得，我有錢啊，我幫你買啊。有冇錢啊？有錢大晒啊！我哋呢架車咧係陳列品，係非賣品，唔賣。你唔賣啊？唔賣。你啊，賣俾我啊！唔該喂，你你賣唔賣啊？你指我啊？你知唔知道尖沙咀至惡係邊個？叫做大 B。你知唔知大 B 係我邊個啊？係我嘅大哥。你知唔知我大哥係我邊個啊？係我老豆個仔啊！大我。你真係唔賣啊？有咩好玩啊？嘥時間啦，細路哥玩嘅啫嘛。冇準備有架仲好玩啊！帶人玩㗎？梗係啦，細路哥點識玩啫？好啦，我跟佢。嚟出嚟，唔好拉人咁快啦，大哥。嗱，你睇下佢。咩啊？唔係睇路，睇前邊啊！你買㗎？而家就屬於大哥你㗎啦，大哥你最緊要記住，係我令到你咁開心㗎。點揸㗎？卡時一步出發！哎呀，唔該走！哎呀，呢啲講咩嚟？嚇死我真係！大哥，咩事啊？危險啊！邊度啫？危險啊！前邊啊！好嘢，好嘢，好嘢！係，李姐。家姐點啊？有咩點？換胎咯。細佬啊，
點解嗰邊咁多人嘅？大哥，我哋走。哦，大哥，唔好去。你記唔記得有幾多人打你啊？點記得喎？10幾人打人一個，打完又搶人哋嘅電單車。對唔住啊！係佢啦，係佢啦，就係佢打你？係佢啊！唔係啊，我只不過攞翻架車俾佢啫，唔好嬲咯。而家唔使講咁多啦。伙計，全部帶晒翻去協助調查。走啦！對唔住啊！快啲！喂，你哋再唔放我哋大哥出嚟，有咩後果咧？我唔負責。林 Sir，好大鑊啊！使唔使嗰啲伙計嚟幫手啊？傻嘅，俾啲記者知道仲得了嘅。唔識啊？出邊嗰啲係咩人嚟噶？我啲細佬咯。咁你咪好威？我唔威噶，係佢哋嗌我大佬噶咋，我都冇佢哋咁大咁威嘅。大佬，我警告你啊，你唔好喺度玩嘢啊！連你都叫我大佬啊？咁我叫你細佬啦，叔叔。你出去先。嗱，我問你，架電單車係咪你要叫人搶啊？唔係啊，不過都係我唔好嘅，你罰我咯。不過唔好用沙藤喎，沙藤好痛噶。得，你將呢件事原原本本咁講晒出嚟。講晒出嚟啊？梗係啦。做咩唔講？冇。你係咪中噶？我啊，梗係中噶啦。你係中至好。中國啊，你哋有咩行動咧？最緊要通知我哋。係啦，等我哋走先啊嘛。係啊。喂，你真係要俾我哋見佢，如果唔係，我哋走噶。我揸唔到 fit 噶。真係冇人同我講噶，我唔知我自己奸噶。咁你想唔想做翻中啊？想啊，你俾次機會我啊。咁你以後日日要聽晒我講，肯唔肯啊？好啊，嚟啊，勾手指，如果反悔食鼻屎。好。嗱，雖然我身為警務人員，但係咧，我有好多問題都解決唔到嘅，以後就指意晒你嘅。你都食啊？冷靜啲，有時慢慢講，唔好又話佢啊。點都得。大哥，對唔住啊，大哥。對唔住啊，大哥。點解你個樣咁嘅？仲傷過頭先嘅？冇嘢。我俾阿大 B 哥咧請我翻去喺我塊面嗰度打咗套公字伏虎拳啊，冇嘢噶。冇嘢？咁你而家真係唔告佢啦，係嘛？唔告啦，大哥而家冇事啦，嗬？唔告我冇事啦。你大聲啲咯。唔告我冇事啦。大 B 哥而家冇事啦。哇，多謝你啊，大哥。好嘢，咁都冇事喎，咁大哥我請。冇錯啊。總之打人就唔啱啦。知咗啊，大哥。大哥啊，我已經幫你懲罰咗佢啦，你睇下。知咗啊，大哥。你曳啦，你今次俾警察拉啦，奸噶，你一定要罰你啊！4個禮拜唔准玩 game 啦。3個禮拜啦，冇假講啊！一定要做中嘅 ，OK？ 2個禮拜，早晨，大哥。係我啊。係啊，你嘅雪糕同鮮奶。哦，唔該。運毒添。
哎呀，有嘢玩啊！住我買啊！你寫好未啊？唉，你衰咩？追偷嘢啊！追偷嘢喎！夾手！夾手！下一個衰咩嘅？水報村，水報村喎！夾你！夾你！跟住衰咩？衰抌心口！抌心口喎！夾心口！夾心口！夾心口啊！呢度衰咩？收陀地啊！收陀地喎！夾陀杯！夾陀杯！陀杯！出面做咩咁嘈？佢唔肯入嚟喎！衰咩啊？衰強姦啊！夾住！大老嘢做咩啊？夾住啊！今次就黐你1個禮拜，下次如果你再犯嘅就黐足你1年，知唔知？我知啊。咁樣搞法，仲似黑社會咩？中國，我嚟份打手板嘅。打手板，跟佢未？呢班冚家產人似人鬼唔似鬼咁。大哥，唔該，唔該晒。跟住，喂，哎呀，林 Sir 啊，係我叫佢哋參加你個反暴力行動㗎，係啊，佢哋仲會現場咧表演嗰個持械行劫同埋強姦添喎。喂，你頂住先啊！咩話？現場直播啊！好啊好啊，我都有得睇，係咁啦。大哥，喂，揾個咩事？啊，你嚟得啱啦！你嗰度賣白粉㗎嘛？係啊，以後唔准賣白粉。叫我唔賣白粉，我唔賣白粉，叫我點生活啊？賣煙仔。賣煙仔？係啊，香港政府啊唔中意人賣白粉嘅，食煙仔都唔係好中意噶啦。不過唔使坐監。哇！有冇搞錯啊？咁你插晒我哋冇定企啦，我哋企邊啊？你加人加下叫我哋啊！真係啊！你夠膽同我撐，講咁多嘢？嚇鬼！唔好意思啊，大哥我遲到咗啊，累你哋等咗咁耐添。點解咁遲嘅？我今日好叻仔啊，自己綁鞋帶綁咗好耐。係啊，係啊，綁好啦，綁好咗啦。睇下，唔喺嗰度，喺呢度啊。靚唔靚啊？過嚟，早晨，早晨。大哥，呢個位你坐嘅。嚇？唔坐呢度得唔得啊？呢個位要講資歷、講地位先得嘅。阿伯，不如你坐呢個位啊？咩啊？阿伯，呢張凳唔係幾穩嘅，都係你自己坐啦。係咯，坐啦，大哥，坐啊。咩坐啊？哎呀！唔好喺度玩啊，大哥。未食早餐啊？好肚餓啊！各位，而家輪到我哋分地盤啦。呢度，呢度，呢度都唔靚嘅，我唔中意紅色啊。唔要，不如掹晒所有紅色佢啦，好嘛？好嘛？好啊，好啊，掹咗啲紅色就要藍色。藍色好，藍色代表勇敢，代表大方，代表大晒，代表堅料。呢嗱，小弟今日條底褲咧就係藍色噶啦。睇落藍色都唔係幾靚啫，不如綠色啦。唔係啩？你冇啊？有綠色咧，綠色就代表大方得體、雍容華貴，着咗就無閉翳，係嘛？嚟啊，幫手插啊！家姐，你估8兩金門口嗰單嘢邊個做噶啦？邊個做大哥咪邊個孭咯。
姐姐你好靚啊，你嫁俾我啊！好啊，我應承你。好嘢！姐姐你叫咩名啊？你叫我芝林。芝林啊！大哥，結婚冇幸福噶。唔知點解冇見佢幾個鐘頭啫，個心硬係覺得囉囉攣嘅。不過唔緊要啊，佢已經約咗我聽晚嘅，一齊燭光晚餐，好浪漫啊！你要打電話俾孝天，話我同佢大哥喺度傾婚事。家姐啊，我發覺我真係越嚟越服你啊！我出去及住先啊。大哥，你跟住嚟做咩？我要保護你。唔係嘅，一定有其他原因嘅。有咩原因？我叫你中意芝林姐姐，你真係中意佢，我唔夠你爭噶。我冇啊，我唔信。我可以發誓。你發誓啊！如果我真係中意芝林姐姐，好讓我碎屍萬段。唔好啊唔好啊！琴日七叔細佬咧都話要斬開你九碌啊！佢真係咁講？係啊係啊！我將佢碎屍萬段。哎呀，點解你哋個個都話碎屍萬段咁暴戾嘅啫？唔好啊唔好啊！你跟我發個毒誓啦！點毒法？跟我講。係。如果我中意芝林姐姐，如果我中意芝林姐姐，我就冇波眼糖食。波眼糖？係啊，連魷魚絲都唔得。好，連薯片都唔得。好啦，發完誓佬可以走啦。係啊，走啦，走啦，走啦，快啲啦，行遠啲，行遠啲。我唔走得啊！爹哋啊！喂，你真係冇點我啊嘛？佢真係入邊。好，我今日要大哥作出一個明智嘅抉擇。你喺屋企等我好消息啦。哇！芝林姐姐，乖啦。幾準時喎？我知。今日你約我嚟咧，就係想我隆而重之咁向你求婚啊嘛。花我都準備好啦。多謝。你嫁俾我啊！好啊，我應承你。咁好啦，即刻去行禮啦。喂。你既然嚟到啦，不如叫啲嘢食先啦，好唔好啊？你肚餓啊？係啊。小姐，飲啲乜嘢？晒。吓？求其整杯嘢啦，乜你咁蠢嘅啫？你嚟咗？哼！哎呀，激死人啊！點解咁耐仲未到噶？我食飽啦，你咧？我都未食完。你繼續食啊！我約定個牧師。叫雪糕食啊！好啊好啊，有雪糕食啊！好啊，唔該。咁大食，你啊，第時娶老婆啊，千祈唔好娶個大食噶。俾個漢堡包加碌蕉我。有冇搞錯啊？後天咁耐仲未到㗎？你手完未啊？阿 Sir，冇料到啊！阿 Sir，我嚟呢度食飯噶嘛。總之你今晚就唔使至上去食飯。點解唔得啊？我要上去。阿 Sir，有料到啊！有料到係點啊？你戇居嘅，支槍係我嘅咩？關我咩事啊？我都唔識佢嘅。叫你翻去協助調查。Yes sir。嗌咩阿 Sir？唔關我事喎。喂，你唔好點我啊！行啊！食飽咯，好眼瞓咯。講埋結婚啲嘢先啦。結婚住咯，聽日算咯。喂。我哋就嚟做夫妻啦，應該培養感情噶嘛。中國人有句說話我好認同嘅，就係叫做夫唱婦隨啦。點解？即係你中意做咩，我咪做咩咯。咁你陪我翻去瞓覺啊。喂，你唔覺得今晚嘅月色好浪漫咩？既然咁浪漫，不如我哋跳翻隻舞啊！
係 Captain，你都跳舞啊？我唔係 Captain 啊。唔係 Captain 啊，梗係侍仔啦。哎呀，我唔係侍仔啊。我哋快啲跳舞啦吓。仲唔跳？哦，係咪咁樣啊？跳舞？仲跳老舞？你啊，第時娶個老婆翻嚟啊，千祈唔好跳老舞啊！唔跳老舞跳咩舞？梗係唔可以跳老舞啦，跳 disco。跟唔使嚟啊！整個大風車，係轉咗個圈添。我唱首歌你聽下。家姐好勁啊！唔使等校姐嚟就喐咗手啦。我喐到手啊？點解你搞成咁樣嘅？快啲走啦！如果唔係俾佢捉住你跳舞就弊啦。快啲走啦！家姐，多謝，多謝，多謝。志林姐姐咧，姐姐。家姐啊，你叫我同你準備支 David 啊，唔該。喂，真係嫁俾佢啊？我唔會俾佢有着數嘅。總之個婚禮殺唔到佢，佢都過唔到聽晚。但係咁啊，我硬係覺得個傻仔幾 Q 啫。咁你咪嫁俾佢咯。佢唔中意我啊。咁後天佢話中意我咯。咁點同啫？有冇誠意啊？一睇就知啦。你識咩啊，細路女？阿爸要我殺咗佢噶。但係結婚喎。呢邊啊？坐啊！衫靚唔靚啊？發覺啊，個個都木口木面咁啊！睇定啲啦，如果我唔嚟呢度啊，紮晒馬噶啦。Yes sir，有冇歪到啊？快啲幫我整翻佢啊！唔該你啊，唔該吓。整好啦。爹哋啊，因乜事咁多差人啊？嚟做主婚人喎，家姐我哋大哥啊，喺江湖之中都算有頭有面啦。各位親友，婚禮現在開始啦！快啲啦，得未啊？人哋嚟緊啊！嚟啦，企起身啦！企起身啊，衰女仔！唔該啊，唔該，唔使唔該。
千真萬確噶。舊年啊，我打低太神啊，報紙都有賣啊，你冇睇到啊？冇。哎呀，我識照顧自己噶啦。嗯，係啊，我識啊。哎呀，姐姐嚟啊，你快啲走啦。我姐姐啊。你做咩喺度瞓啊？要唔要整張床俾你啊？我唔知道而家啲保鏢跟得咁貼噶。你放心，如果邊個傷害我大哥嘅，我一定唔會放過佢。早唞。威賢姐姐，咦，細路咧？走咗啦。你趕我走啊？哦，好咯，可以瞓覺。嗯。你做咩唔瞓啊？唔夠位啊？我瞓過啲俾你啊。不如你閂窗先啦。哦。拖鞋咧喺度。有人開槍！對面有人開槍啊！出去睇下。喂！細佬好聾啊！好聾啊！你有冇搞錯啊？你冇落麻醉藥嘅咩？有啊，落咗噶啦，已經。落咗都痛啊！真係咧！哎呀，睇到仲衰。你已經食咗4個甜筒噶啦，仲痛啊？我俾多個你啦。哦，唔該，有麻醉藥啊？咁你即管整啊，我真係冇事嘅，頂得住。大嫂，你幫我打。我以後都唔想再見佢。你而家就會傷害佢。我以後都唔會再傷害佢。老婆，老婆啊！咦，唔見到老婆嘅？幫我搵下我老婆，我要見我老婆啊！阿女，做乜咁唔開心啊？唔知佢而家點呢？我知，你殺唔到佢都唔使咁閉翳，留得青山在，哪怕冇柴燒呢，總有機會懟冧佢嘅。喂，放開我啦！你點要拉住人啫？我揾老婆啊嘛！老婆先得放開我啊！點要俾理由啫？放開我啊！我真係我老婆嚟啊！嗱，嗰邊個就係老婆。你走嚟呢度做咩啫？你點解會嚟咗呢度啊？你同我結咗婚噶嘛，應該翻屋企嘛。阿爸佢佢唔肯翻屋企啊！你走啦，我唔想見到你啊！係咯，不如你走啦。點解？我唔係你想象中咁好噶。我知啊。你知咩啫？你知唔知我點對你？我知道開槍打我，但係我仲中意你啊！阿媽佢成日打我咯，我咪一樣咁錫佢。你家姐有事啊，都唔講道理嘅。而家唔走啊，你即刻死添啊！冇咗姐姐會死噶。係咩？你冇咗芝林就死梗啊！係咁，我成全你啦。多謝爸爸。阿爸，你放開佢啦！你唔好放過我啫。芝林，我訓練咗你咁多年，你今日喺我面前幫住僆仔。阿
爸，佢已經係我老公嚟啦。咩話？係啊係啊，我同佢上過床添啊。咁就對唔住啦，志林，今日我哋要做寡婦。但我就點解？點解要咁走？阿爸，你就放個家姐同姐夫啦。我留低同你1、5、1、10講清楚佢。好，有骨氣，姊妹同心。如果你有本事打贏我4大手下溫韜飛科嘅，我就俾你走。要打人噶？我乜你唔識打交噶？唔識噶。不過而家學都未遲嘅，我打。哎呀，打你個頭啊！阿爸，我幫佢打。好。好，我念你係我大女，就俾你代佢打2個。好嘢。阿爸，不如我代姐夫同佢打埋其餘嗰2個咯。收聲！你再同我打死你。唔使理啦，咁你打1、2，我打3、4。哎呀，唔係飛科啊，係飛科啊，上官飛同歐陽科啊。哦，飛科。收聲！夏侯溫、公孫韜，你2個出去同小姐打。小心啲啊！學到未啊？到你啦！犀利，小心啲喎。我學識噶啦。飛科開始，飛科出嚟。咩啊？行後啲。哇！打人個頭啊！都唔係打你嗰種嘅。唔怕你，再嚟過。嚟啊！係呢下咯，你聽我哋話。關之琳旋風腿，接盤唔到失。老婆唔好意思啊，學唔實。大髀同手。點解要開槍咁標㗎？我都話咗打你大髀同埋隻手啦。如果下次你仲喺我後邊想開槍咧，我就打你手指尾下低數上第3條骨。哼！叻仔啊！點解你用氣槍嘅？中細佬咯，佢係都要人拎槍，我唔中意啊，所以咪拎支氣槍咯。阿爸俾翻你啊！放開佢！開咗佢！走！扯，全部扯！點算啊？老爺，你都要扯？你發咩神經啊？老爺，我今日嚟係懟冧你女婿嘅。哦，原來你係哮天嘅人。哮天哥講得啱，黑社會唔作奸犯科，叫咩黑社會啊？你唔係第一日跟我啦，應該知我為人，我係唔會俾人嚇到嘅。老爺，你諗清楚啊！呢個你個女嚟噶。做得我個女，你應該接受呢啲環境。你夠膽就開槍，你一開槍，我保證你身上唔會少過100個子彈窿。好女婿，你放心，我會保住你。我唔怕噶，以呢支槍嘅火力，就算打中我，我後邊嗰個都會死。開槍啊！開槍啊！唯有捨己為人啊！老公，你估唔到呢粒子彈穿過呢隻手，佢嘅速度就會減低，而佢嘅威力只係會震傷你，而唔會死。你咳2聲之後就自動會暈。姐夫，痛啊你又唔可以用呢隻手為非作歹啦。有個叻嘅老公啊！犀利啊！係嘛？呢招我都未諗過。你梗係冇睇過《城市獵人》咧？如果你睇過《城市獵人》咧，就一定知啊。唔知啊？嗱，借俾你睇啊。好。嗱，阿爸，我而家可以帶老婆翻屋企哦。唉，食埋快啲走啦，好女婿。
真嘢，呢個位啊，梗係你坐啦，真係你坐啊，你坐啦，坐啦，咁啊，各位細佬，今日好高興請到特別嘉賓林警司啊！差佬嚟，你一個呢邊坐。七叔細佬，起身。大哥，你坐。嗱，你坐呢度啊。你坐自己坐啦。哎呀，你係兵嚟噶嘛？佢哋全部都係賊嚟嘅，你唔使理佢嘅。嗱，你哋全部要聽佢話，知唔知啊？我開始講啦。各位社團領袖，我知道你哋一向都係奉公守法、維護法紀嘅，近嚟嘅罪案多咗好多，希望大家幫下手。我作為香港第2大社團嘅頭，一定支持林警司你嘅，林 Sir。如果你需要我幫手嘅，我一定唔會令你失望。係咯，你哋有咩嘅，咪供晒俾林 Sir 聽咯。我哋咁多個堂口，由聽日開始撳晒啲紅星槍。啊，你好嘢！以後邊個用槍打劫我哋唔妥邊個？我手下嘅大飛以後唔再接啲省港旗兵落嚟香港。好，不過孝天，你個環頭近日好多阿婆俾人呃晒啲救濟金喎，你有冇計啊？哼，邊個爛蛋連阿婆啲救濟金都呃？睇佢生仔冇屎忽啊！點會冇屎忽啊？成身係屎忽添，真係。唔係，我唔係話你啊，我話我自己咋，我啊冇仔，我得個女嘅啫，我而家飲水。阿平嘅事真係對唔住啊！冇所謂啦，你老兄要從良啦，冇法啦，好精靈啊！唉，叫叔叔啦，叔叔，乖啦，嘿，叔叔，乖，好啦，走先啊，拜拜，嚟吓。夏天哥，你話要對付黃狗弟咧，我哋就一定聽你話嘅。不過呢單嘢咧就好危險噶噃。你定啲啦，總之好快啊，就可以令大佬自己收晒。既然孝天哥你講得咁老定，我哋係靠晒你噶啦吓。哦，黑手黨嗰邊一有消息啦，條靚仔死梗。家姐啊，你唔好嘈住啦。你好愛你老公噶，你知噶。咁如果佢唔係黃狗弟咧，真正黃狗弟同佢樣一模一樣，不過佢係個侏儒啊。點解會咁啊？佢係黑手黨嘅首領，自細睇住黃狗弟大。阿爸收到風，孝天已經請咗佢嚟香港。Honey 老婆。Drinks are very, very nice. You try this. Okay, cheers. Hey, you drink this one, okay? We're gonna leave her alone. 喂，婆婆。哇，乜咁多謝啊！個蛋糕好靚喎。誒，唔該唔該。麻煩你幫我夾緊啲得。Let's drink. 好嘢，多謝晒，係啦。What's the matter? 喂 Somebody's 咁多 birthday. 人噶啦嗬，唔知做咩咧？Hey. 可以出入足啦，係啦，點解你仲唔瞓啫？人哋洗乾淨等你好耐啊！
去咗邊啫？我同小慧出咗去飲嘢啫嘛。你係咪嬲我啊？咁啦，如果你以後出街咧，唔准劈低我喎。以後唔會啦，好唔好啊？咩事？會住佢錫我，我硬係有一種奇怪嘅感覺。不如你錫多一次俾我試下。係呢種啦，係呢種啦，好難頂。我今晚想曳曳啊！你想點就點咯。好嘢！我今晚可以生 BB。食隻蝦，老婆。食隻蝦，第時個 BB 唔會差。係咩？邊度啊？睇睇乜嘢啊？大嫂啊，食嚿屎啊！唔該。大哥啊，三仔呢味嘢我最拿手啊！你第日有咩明問我得噶啦。大嫂，整嚿。鍾細佬啊，唔該，叔叔。我做咗大人啦。恭喜大哥，恭喜大嫂。都未驗或者冇咧？點會冇啊？你話過，一定會有大哥係實驗嘅。喂，做咩？飯骨仔喂，做咩？喂，你做咩啊？喂，大咁多人嚟想點啊？我係嚟攞警嘅，阿 Sir 就係佢。而家警方懷疑你同呢個人嘅死有關，請你跟我哋翻去協助調查。伙計，唔會啊？呢張係拘捕令。唔係嘅，我老婆係好人嚟嘅。如果你老婆係好人啊，尋晚就唔會殺人啦。佢冇殺到人啊！佢琴晚同我一齊瞓啊！係我班兄弟見到嘅，你唔信啊？有冇興趣睇下 video 啊？好啊，攞嚟睇下。好你個頭啊！我唔信，我點都唔信噶啦！唔好講啦，係我做嘅。你點解要殺人啫？我哋講好咗，無論咩事都好，都唔用暴力噶嘛。如果佢唔係死咗，佢就會證實你係假嘅黃狗弟。大哥，但係你冇證據證實佢係假嘅黃狗弟。我唔係黃狗弟，我係葉倩文。我唔係有心噶，我都冇害到人。間屋細啲都啱我住。你記唔記得8兩金臨死嘅時候同我講過啲乜嘢啊？你唔准拉佢啊！喂，有冇做嘢啊？大哥，唔好拉佢啊！唔好啊！大哥，喂，唔好拉佢啊！話咗你噶啦，以前叫你跟我又唔跟，而家跟差佬走啦，賤貨！喂，我而家俾個機會你啊！差仔，你可唔可以跟我啊？嗱，大哥，我同你走。張，你有冇錢啊？係夠住酒店。你唔走？我應承嗰度幫主，要等真嘅黃狗弟翻嚟。你真係冇感情啊！咁大間屋一個人住，嘥啲啩？做咩事啊？哎呀，做咩？哇！爆炸就嚟！哎呀！後天嘅衰仔啊，唔敢謀殺我，就走嚟謀殺我架車係嘛？係咪大哥？我唔係你大哥啊！點解你班人咁中意做大哥嘅啫？佢中意做大哥咪俾佢做咯，點解要拉人老婆啫？你咪咁講嘅係嘛，大哥？我呢生人咧淨係做錯咗2件事嘅啫。第一件事咧就娶咗我老婆，第二件事就同你發生咗感情。唔中意同你發生感情啊！係咪再氣我啊？你係咪想撻着我啊？啊！當年我老婆一撻着我咧，我就同佢生咗個衰女。唔知係咪想同我生女啊？唔要啊！唔要啊！哎呀，我實係你生噶啦！你老婆咁淫蕩。喂，有車啊！
小鐘啊！小鐘。嗱，我都話小鐘噶啦。嗱，我都話佢實翻嚟噶啦。嗱，我都話佢有槍噶啦。我已經聯絡咗九紋龍，佢要我即刻殺咗你。我數3下。1、2，嚟啊！唔好啊！嗱，你開槍，我唔愛你噶啦。3。我冇子彈噶。哦，反骨仔，冇喐啊！係喐啊！反骨仔啦，叫下先。啊，冇子彈喎，點解開槍喎？我唔知嘛。點啊？你點解唔殺我啫？因為你要殺哮天，我唔可以對唔住九紋龍，但係你可以。我話過唔殺人噶。你自己成日都要做英雄，唔肯做奸人，到頭來益晒啲奸人，你知唔知？喂，你講簡單啲啊，我聽唔明啊。我明。吓？佢即係叫大哥去殺哮天啊，咪就死得人多噶啦！你知啦，龍爺又收咗山喎，如果唔對付哮天咧，佢就會巴巴閉，一優爭，辯駁最流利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大哥，大哥，我保釋咗家姐出嚟啊，但係佢去咗搵哮天啊！喂，大哥，識唔識揸車噶？唔識啊！你想同我交換？你憑乜嘢啊？我用我自己交換我丈夫。你求我啊？係，我求緊你。好，我中意見到你求我嗰個樣啊！你夠有趣啊！求我啦，大聲啲求我啊！我求你放過我丈夫。乜你認為你仲有呢個價值咩？乜你都識驚嘅咩？除衫，除衫啊！你閂門先。要睇入嚟睇啊！除啦。你站住！我對我班手足一向都好好嘅，我食乜嘢，佢哋係食乜嘢嘅。你咪話好想跟我嘅，你驚啊？嗯？咪喐！收翻你條脷，唔准舐我老婆，行開，行開啊！乜你咁準時㗎？舐啊嗱，仲伸條脷出嚟！
打得好，打得好。老婆，你冇嘢嘛？哎呀，係氣槍嚟㗎。係啊，氣槍嚟就係喐佢啦。咪喐！唔係啊嘛，一嘢都唔中。喂，邊位大佬中咗唔該出嘅聲，我唔好喺度死撐喎。喂，大哥冇理由一嘢都唔中。乜你咁渣啊？係咯。閂到門佢。啊！咩？你仲未走嘅咩？出邊啦！唔該，嚟。快啲走啦！去咗邊啊？死啦！食咪炒。喂，記唔記得佢哋走咗喎？應該喺呢度㗎。揾到。咪喐，舉手，擰轉面，放低槍，唔好望過嚟啊！再望過嚟，打爆你祠堂啦！你真係殘忍，你點可以咁㗎？電視嚟㗎咋？你真係賤人嚟嘅。今日我一定要殺咗你呢個千載罪人！冇得傾。蠢豬，嗰支槍係冇子彈。好嘢！高沙呢高沙呢高，老婆輪到我葉倩文啦！哎呀，哎呀，我信自己。哎呀，入你個樽！單手讓我啊！
以人入樽。老婆搞掂晒。哇！喂，七叔咧？唔知啊，唔知去邊啦？七叔，七叔，我喺度啊！哇！你邊個啊？我咪七兩半咯。我仲以為炒咗塊面嘅吳萬達。七叔你冇事啊嘛？吳萬達邊有我咁好身手啊？嗌咩？嗌咩？嗌咩？啊！放低槍，唔好聽佢講啫。咦，搞掂咗啦，大哥！你叫我做大哥？大哥，你唔記得咗啊？你以前話想收我做僆噶嘛？啊，我明啦，怪唔知頭先猛咁開槍咧打你哋唔中啦，原來我心一直喺你度噶。大哥，你唔好以為我擦你鞋啊！我使乜擦人鞋啊？呢個世界上冇人值得我擦噶，除咗史大龍啊，除咗大哥你，冇人值得我擦佢鞋噶啦！你信我啊，黑人牙膏算得過噶。好，我中意聽。唔會嘅，唔會嘅，細佬你呃佢嘅啫，我唔會怪你噶。錯，我係真心嘅，唔怕核突講句，我係哮天哥手下嘅一條狗，一條忠心嘅芝娃娃。我最憎芝娃娃嘅。唔係，我唔係芝娃娃，我係一條戇狗，一條戇居居嘅戇狗狗。哮天哥，你唔好晒我啦，我聽日仲要移民局見移民官噶。見移民官，見移民官啊！唔好打佢，你殺我先。Hello，大哥，是但晒佢哋一個先啦。既然你哋咁有情有義，好，我就俾個機會你哋其中一個人。呢啲左輪嘅火鈴可以射穿2個人嘅人頭，如果係打穿3個人，我諗啊唔得。大哥你唔知啊？我哋要打電話去民政司處問一問啊。聽到，3個人排成一直線，過嚟，快啲啊！望咩啊？排成一直線啊！老婆，等我嚟啊！大哥，開槍啦，唔使理我噶，收佢把口啊，關你咩事啊？大哥，同佢哋講咁多做咩啊？開槍啦！我唔驚你噶，你即管開槍咯。機會一人一次。呢個，快啲開槍啦，唔使理我啊，我唔驚啊！哎呀嘅啊！冇事。做乜打人？又冇話唔准縮。仆街啊！你咁縮？你頭先都冇講到。下次你再縮咧，我打爆你個頭。唔准縮，唔准縮嘅。啊！你好多嘢講啊吓。好，而家由後邊嗰個先。而家輪到你啊！廢話少講。你即管開槍啦，老公。我唔會有事嘅。咩嚟噶？嗱，好正，你手一尾門啦，一人手一支尾門噶嘛。你試下啦，我行去後邊啊。你唔驚啊？好解啊？唔驚㗎啦。幾好啊！話明每邊一次噶嘛，又輪到你啦。細佬唔好喊啊，千祈唔好喊，男人大丈夫流血不流淚嘅。係，男人大丈夫流血不流淚噶嘛。嚟啊，即管嚟啊，唔好講咁多嘢。冇啊，我真係，我點會？你真係驚啊？等我嚟啊！打你去都冇，等我嚟啊！冇我去，等我嚟。哦，想偷襲我啊？翻過去。對唔住啊，我失敗咗。死啊！走！走啦！你走去邊？出嚟大哥！5發空彈，呢一粒仲唔係？
你而家冇晒子彈啦，我有啊。大佬，俾次機會我啦，唔關我事噶，我同你玩下噶咋，俾次機會我啦，唔好殺我啊，大佬。大哥，千祈唔好放佢啊，斬放烏龜山嘅啫，殺佢啦，殺佢啦！我唔想殺人咯，你唔想殺人啫，佢根本就唔係人，你唔記得啦？佢想強姦你老婆，害到鐘受傷，又害死啲叔父，快殺佢啦！快啲殺佢啦！老婆，死咗啊！阿莊，哎呀，仲有氣，佢新鮮啦！喂，你點叫十字車㗎？咪打999咯！咁耐未到㗎？我點知喎？你當我白痴㗎？係喎，你啊真係白痴啦！冇人好似你蠢得過老豆咁㗎。你咁叻啊，就去殺哮天啦！喂，話晒啊，你以前都中意過人哋啊 ！No no no， 唔係我中意佢，係佢單戀我。佢講笑嘅咋？咁你而家即係話唔中意咁話咯？嗯，係啊，我中意。哎呀，本小姐唔要嘅嘢，你冇得同我爭。喂，咁你而家即係話同我爭咁話咯？收田冇人耕，耕開有人爭，得唔得？喂，你好話俾我聽啦，到底佢靚定我靚？喂，你唔好炸死啊！你講啊，快啲啊！我靚定佢靚啊？我先中意我噶，你講啊！大哥，可唔可以攞住啊？我殺咗人咯。嗰個都唔係人嚟嘅，係人渣嚟啫嘛。係我真係兇手嚟噶嘛。佢係壞人嚟噶嘛？你殺咗佢，等於救咗千千萬萬嘅人啊！嗱，你救佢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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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仲有佢。咁佢咧都係你救嘅啫。好嘢啊！我救翻我自己嘅老婆啊！嗱，經過呢次嘅事之後，呢隻大個仔你知唔知啊？我已經係大人。係啊，你係大人嚟噶啦。咁大件事啊，搞到唔想嘛？咦？點解唔見咗個契仔嘅？大人到。我做咗大人咯。